尋覓也不知，挫敗中難免，腳步也踏遍，讓我們歲月裏亦得到加冕。買電腦嗰個女仔都有去旅行啊？邊個？Giselle？呢邊呢個啊 ？Holly？原來我哋識嘅，仲幾乎日日見面。點解咁講呢？我喺長洲同你同 Giselle 影嗰啲相啊，我阿媽認得你係當日同佢交收我部電腦嗰個。Candy 啊，我張假紙張律師批咗未啊 ？Sorry 啊，忙到唔記得咗俾張律師簽啊。Candy 姐啊，再遲啲平價機票俾人搶晒㗎啦！得，張律師一見完客，我即刻俾佢簽好唔好 ？OK。不過你知啦，最近律師樓好忙，人手又短缺，你張假紙未必批。嚇，咁即係咩意思啊？佢唔批，倒不如唔撈咯。哇，你咁大口氣！你知唔知啊？上個禮拜我去 Peter 曾嗰度做洗張嘅時候，佢留我過檔幫佢手嘅。勁喎！你都得㗎。師傅，係。呢一份係陳一香丹醫師嘅 Statements of Claims。我跟住你嘅 instruction 咧，就住傷患對當事人嘅工作能力影響，補充咗一啲意外嘅細節，同埋我核對過啲賠償額㗎啦。你睇下冇問題啊？相比起你啱啱做 trainee 寫嘅第一份 Statement of Claims， 進步好多啊！師傅你教得好啫。不過要記住啊，啲工傷意外賠償咧係純粹意外定係人為疏忽，好影響個賠償嘅。所以個意外經過咧要寫得好仔細、好清楚。知道啦，師傅。點啊？自己啲嘢搞成點啊？層樓點樣處置咧？最理想梗係買埋另外一半業權啦。我約咗佢幾日之後會嚟傾㗎啦。到時 Vivian 師傅都會在場嘅。有 Vivian 喺度冇問題㗎啦。唔係每個女仔啊都有咁嘅勇氣嘅，師傅支持你嚇。誒，唔好咁樣，向前望，大把日子等緊你啊！多謝師傅。吹做嘢。大大話話等咗5個鐘啦。尤小姐啊，你係咪肯定你先生返香港，定係搭過境巴士㗎？佢二奶屋企離火車站好遠㗎，我老公平日9成都坐啲過境巴士翻嚟㗎。但係咪肯定佢一定係今日班先？你 sure 啊？佢聽日約馬場啊，佢唔到錢會死㗎。咁唯有繼續等啦。望我中暑之前等到佢啦。曾小姐，我係簡小姐啊！我想問下，我單 case 搞成點啊？我幾時先可以正式簽紙離婚啊？簡小姐啊，因為鄭生咧啱啱去咗日本啊，要3個星期之後先翻。咁佢話翻到嚟咧就會揾律師傾你撫養權嘅問題㗎啦。個衰人點解仲要咁樣拖我啊？我俾佢拖咗10年啦，佢外面啲女人一籮籮，做咩係都唔肯放我走啫？簡小姐，你冇嘢嘛？其實我對佢真係冇要求噶啦。結婚前佢一腳踏兩船，我原諒佢。佢應承我結咗婚修心養性，點知去度蜜月，佢已經同人搞震。我明噶，有啲嘢你真係唔應該忍噶。有啲人冇得救噶啦。我好後悔啊！好後悔10年前點解唔當機立斷，同個衰人分手。
個衰佬啊！你好啊！請問你係咪謝維利先生？係咩事啊？我係林森木律師樓嘅職員。而家由於嘅女士直聘請林森木律師樓作為佢嘅代表律師，處理佢同閣下嘅離婚訴訟啊！喂，謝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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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呢份係離婚辭呈書嚟嘅，謝生，冇走啊，謝生，謝生，謝生冇走啊，謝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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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冇走啊，謝生，謝生。謝生，你唔使抌啦，喺法律上你已經收咗啦。衰啊，係都要搞到人離婚你先開心嘅咩？謝維利先生，就算你幾咁唔情願都好，我有責任提醒翻你，請你喺8日之內填好嗰個送達認收書，交翻去家事法庭，同埋要留意首次約面嘅時間，並且準時出席，同埋記住要遞交法庭所需要嘅文件，否則當你藐視法庭。最後，如果你有需要嘅話，記住可以尋求呢個獨立法律意見。多謝你，謝生。點啊？簡小姐，你嘅處境我好明白。咁但係你諗下喎，你仔仔仲細，你仲係老師添，其實爭到撫養權嘅機會真係好大㗎。嗱，而家咧，你最緊要就係穩定自己嘅情緒，等個官知道你會係一個好嘅媽咪，有能力照顧仔仔。你話係咪？曾小姐，我明啊，但係有陣時真係唔係咁易㗎。簡小姐，傷心難過係會喊，但係喊完就要企返起身啊，要好好生活落去啊。Ashley， 早晨，坐啊。早晨，有時間喺度食早餐，即係唔使上 call 啦。你都係啫。我梗係啦，一個月2、3單已經算好彩啦。有個大法官喺屋企，佢冇俾意見你咩？你講我爹哋啊？佢咧就淨係識得我，做咗20幾年 bar， 又做咗20幾年法官，咩都睇我唔順眼㗎啦。上日就喺 Club 60嗰度撞到你哋。唔覺得佢對你咁惡喎？佢趕到公司先成個包公咁啫，喺屋企佢冇咁嚴肅㗎。細個嗰陣咧，佢會講好多法庭嘅 case 俾我聽，一時就扮我犯，一時就扮我律師，好搞笑。佢對媽咪咧就好溫柔喎，完全係另外一個人。有時候覺得佢錫媽咪多過錫我好多添。Ivan 啊，唔係啲無聊 sales 電話，我 block 咗 Ivan 你。喂，爹哋，未返 Chambers 啊？喺樓下咖啡食緊早餐。藍晶晶，我有報紙有賣啊嘛，襲擊啊嘛。嚇？喺 Uncle 廳？哦，你叫佢律師打俾我啊。OK， 拜拜。冇嘢啊嘛。原來呢單 case 同我爹哋一個朋友有關嘅。佢係被告。咁你要小心啲啦！凡係牽涉名人嘅 case， 有啲咩差池，新聞都會放大嚟寫。知道。嗱，一陣入到去報紙寫咩，當冇睇過，聽佢從頭講一次，知道未？好 ，OK。既然層樓係你買嘅，點解你要派窗入去啊？我撳個鐘啊，冇人開門。間屋係我買嘅，我就算拆咗道門入去都仲得啦，係嘛？咁入到之後咧？我首先聲明啊，我冇喐手打人嘅。我入到去見到佢2個人喺度講緊手，咁我諗住埋去推開個男人，點知而家俾我屈翻轉頭，我打人。咁嗰個男人你之前識唔識或者有冇見過咧？完全唔識，亦都冇見過。間屋你幾耐冇翻過去啦？法官啊，你知我坐飛機多過行路噶啦。我一排冇翻去啫，衰得咁交關，連把鎖都換埋嘅。所以冇人開門俾你，你又爬窗入喎。咁唔係點啫？唔通仲揾個開鎖佬嚟擾攘幾個鐘頭啊？入邊乒鈴乓啷啦，我點知發生咩事啊？咁之後你做咩走？我點會係走啊？我只不過過新加坡見個客，
嗰班咁嘅報紙佬啊，寫到我話咩啊？事後逃去無蹤，簡直荒謬！我有頭有面啊，走得去邊啊？跟住今朝警察就喺你香港嘅 office 度揾到你，咪就係咁咯。嗱，無論如何嗱嗱聲保我出去，我入咗嚟大半日啫，唔見咗過億啦。單 case 聽朝就過堂，你兩個好準備定申請保釋嘅理由啊？我會同出律師傾噶啦，放心啦，Uncle Tang。OK。好啦，咁麻煩兩位暫時避一避席，我同鄧生傾埋個收費先。先呢度等 ，OK， 冇事。OK，cheers。拜拜，Uncle Tang。加埋佢係澳門人，冇香港身份證。香港同澳門有冇引渡條例？個官揸住呢一點就可以唔俾佢保釋。我同 Hanson 都擔心緊呢一點。但係鄧生喺香港有咁多生意，差唔多香港係佢嘅基地嚟嘅喎。仲有呢件案係普通襲擊，案情唔算嚴重，不過恐防證人俾人騷擾，都可能會拒絕俾佢保釋。爹哋，你差唔多時間接媽咪咯喎。啊係喎，我要走啦。放心啦，Uncle Tang保釋嘅事，我會同 Hanson 傾噶啦。係啦，放心交俾我哋啦，課官。好啊，你同出律師慢慢傾，我走啦，唔使送我。OK。拜拜。拜拜。法官。Hi。係。阿 Mark 喺咪度啊？哦，佢今日全日都喺法庭。你使唔使話俾佢聽你揾過佢？啊，咁又唔使，我都冇上嚟好耐咯，咁啱上開嚟睇下佢喺咪度啫嘛。Sorry， 電話響。Hello， 係，我喺個女度啊。哦，咁啊，咁我不如我行下先啦，或者我飲杯咖啡先接你啦，好冇 ？OK， 拜拜。法官，如果你唔趕時間嘅，不如喺度飲杯咖啡，夠鐘先走啊。都好啊，好啊。Uncle Tang雖然冇香港身份證，但佢喺香港有生意同埋固定地址，3萬蚊做保釋金夠啦。正如你爹哋所講，香港同澳門冇簽訂引渡協議，個官好有可能會認為鄧生同香港嘅聯繫不足，嚴重保釋嘅。咁所以穩陣起見，應該會定一個較高嘅保釋金額。我會建議係9萬。普通襲擊嘅保釋金額都唔會過萬，就算 Uncle 係澳門人，啲咁輕嘅罪潛逃機會唔高。唯一要考慮嘅係藍晶晶係名人，個官可能因輿論壓力而揸得緊啲。3萬蚊已經係平時嘅3倍，我覺得好夠。其實9萬蚊對鄧生嚟講絕對唔係問題。而家最緊要就係可以申請到保釋，我覺得唔應該冇呢個風險。咁不如俾100萬啦，擔保佢唔會走。但我哋冇理由要個 client 付出不必要嘅 cost 噶嘛。其實單案係你 handle嘅，應該由你決定嘅。唔該晒你嘅，Ashley。你啲咖啡都好靚喎。多謝。係啊，你真係要睇住 Brittany 啊，佢乜都唔識㗎。點會咧？佢咁聰明，唔使人睇住嘅。我怕個以為佢係我個女，乜都識，唔教佢嘢。點會咧？我哋呢度個個都好錫佢嘅。呢個女自細都俾我縱慣咗啦。冇縱壞到咪得咯？其實佢唔撞板我都偷笑啦。佢份人真係好大頭蝦㗎。爹哋仲喺度嘅？啊係啊，差唔多夠鐘㗎啦。多謝你杯咖啡。啊。鄭大壯 ，Ashley。I'll see you again, OK。KK， 翻嚟幫我手啦！我會同 Vivian 傾，升你做 salary partner 啦。Woody，我年中幫公司賺唔少，你有眼見㗎啦。就係知道你幫得手，所以先至唔捨得你走咯。你知公司規模細，我又唔係 partner， 分佣又分得少，但我仲有頭家要養㗎。我一夫3帶大佬。
明嘅明嘅。我只不過用自己私人時間做幾單 case 啫。嗰個 Vivian 咧咁都睇唔開，你叫我點做落去啊 Vivian 份人咧就好均真嘅，冇彎轉亦都係事實。不過佢好撐伙計嘅喎。佢好撐伙計。如果佢想我啲細嘅識做，佢身為老細係咪應該都識做啊？我而家唔係話唔幫阿公做 case 啊，我只不過遲少少做啫。我預期交貨咪得咯。啊，佢係硬係要追住我，夾住我幾時做？我唔係嗰啲青衣啊嘛，大佬。咁公司長期唔夠人手，佢先要緊張啲嘅啫。哦，唔夠人手咧就懟晒啲 case 俾我做。我喺公司大話做咗10年啦，佢都唔肯升我做 partner。你話係咪對我好唔公平啊？如果俾你做落去都冇癮啊！唔該，我知道係長時期忽視咗你，所以咪升你做 sales partner 咯。咁我知道呢個唔係你嘅目標啊，不過做住先，過幾年再升。而家唔係話升唔升做 partner 嘅問題啊 ，Woody， 係我同阿 Vivian 咧，佢炒到咁僵，我費事翻到去亂咗。咁你又放心喎 ，Vivian 份人咧就冇隔夜仇嘅。如果佢同意升你做 sales partner， 即係認同你嘅能力，咁你咪翻嚟咯。我知道你同幾間 firm 傾緊，不過去到第二間公司，係重新嚟過，做生就不如做熟。俾我諗下，好，飲杯。法官閣下，我當事人鄧志雄先生係一名正當商人，佢集團名下有過4000名員工，集團業務非常龐大，係極度之需要我當事人去主持大局，至可以正常運作，因此向法庭申請保釋候審。法官閣下，你而家睇嘅第一份文件嘅副本，就係我當事人鄧志雄先生間公司嘅股東同埋董事報表，上面好清楚睇到我當事人鄧志雄先生就係呢間公司嘅董事兼主席。下面就係呢間公司嘅年報，裡面包括報稅表同埋核數師嘅報告，呢啲係證明鄧志雄先生間公司嘅規模係非常龐大。雖然我當事人係澳門人，但佢香港有固定嘅住所，集團亦都喺香港有辦事處，同香港公司有生意往來。鄧志雄先生亦都經常穿梭港澳兩地。我當事人願意交出佢嘅旅遊證件，亦都承諾會定時去警署度報到，並承諾依時出庭迎訊，以及交繳3萬蚊嚟做保釋金。我當事人亦都承諾唔會接觸證人或做任何騷擾到證人嘅行為。被告鄧志雄同香港聯繫不足，存在棄保潛逃嘅風險，拒絕保釋，需還押荔枝角收押所候審。法官閣下，我當事人願意加大保釋金額。Miss Fox， 我講咗拒絕保釋，案件排期至2星期後開審。你係講要我出多幾多錢律師費，先可以同我揾個似樣呢個律師？鄧生，其實我哋可以做保釋覆核㗎。乜我仲可以信你兩個咩？Uncle 聽，今次用3萬蚊嚟做保釋金係我主意嚟㗎，唔關 Hanson事。你爹哋同我講，話你出嚟執業冇幾耐，要我俾機會呢個細侄女。好，機會我俾咗你，錢你收咗我啊！結果咧，多謝 Uncle 今次俾機會。好對唔住，今次我處理得唔好。或者我哋可以，今次除咗加大保釋金額之外，我哋仲可以加埋刑事擔保。只要可以消除法官對你棄保潛逃嘅疑慮，其實仲有彎轉㗎。點解你咁落梯要走步嘅？驚整到個嘴咯。你都唔中意風㗎喎。因為我都驚飲完之後有泡。喂，爹哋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OK， 知道。拜拜。你好驚你爹哋打你啊？平時都冇乜嘢嘅，但一講到公事咧，佢就六親不認，成個包公咁。邊有包公個女咁白㗎？其實何官唔俾咧，唔係冇道理嘅。可能3萬蚊真係唔係佢心目中嘅標準，
做耐啲啦，你會發覺唔同嘅法官就會有唔同嘅脾性。其實如果肯聽你提議，將保釋金額開9萬，可能就冇事。Sorry 啊，我個語氣仲咁重添。唔一定嘅喎，可能9萬蚊都唔係佢心目中嘅標準啦。咁所以其實我哋而家應該係要揾啲更加有力嘅擔保。Uncle 聽實投訴我啦，我真係唔想爹哋失望。好似一間好簡單嘅 case， 表現都唔達標。有樣嘢我想話你知，但係你唔好嬲啊。其實你二叔揾我負責呢單 case， 係想我幫你爹哋及實你，即係講白啲，其實我係你爹哋派嚟嘅臥底嚟嘅。咁你知啦，老細叫到冇得 say no 㗎嘛。仲有啊，原來你好易呃㗎。先有幾多位㗎？朋友到咗我啦，張律師。我要聲明在先，呢一個並唔係正式嘅調解，我係以朋友嘅身份協助處理今次嘅業權紛爭。我唔係調解員，我所俾嘅意見並唔係法律嘅意見，純粹係朋友嘅意見。關於呢一點，你哋清唔清楚？明唔明白？明白。首先就要釐清你哋兩個所佔嘅業權比例。根據 Holly 俾我嘅資料，單位喺購入嘅時候係市值港幣350萬。你哋兩個向銀行申請7成按揭，即係要支付3成首期，合共港幣105萬。而你同 Holly 各支付咗一半，即係每人俾咗港幣525000。根據呢個方法計算，你哋每人各佔物業嘅一半業權。Jaden， 你同唔同意我呢個講法？同意。咁跟住落嚟，我就會同你哋解釋可以用啲咩方式去解決。方法有3個。第一，將整個物業出售俾第三方，然後你哋兩個再平分得益。第二，甲方購買乙方業權，即係你哋兩個其中一個購買另一方嘅業權。第三，將物業出租，然後再平分租金。對於呢3個方法，你哋有冇唔清楚、唔明白嘅地方？冇。完全明白。明白就最好啦。咁麻煩兩位表態，選擇你哋想解決嘅方式。我想盡快放盤，我淨係想要翻啲錢。我唔想放盤，我要買埋你嗰份業權。好啊，一次過計埋婚禮開支啊！婚禮開支？梗係啦，仲有退唔到錢嘅酒席咧、婚紗咧、婚紗照咧、禮堂咧、首飾咧，每人10萬。呢個婚禮你同我都有份，係你悔婚在先。如果你要悔婚，都等收埋人情啊！而家人情錢都未收，酒席錢都要俾，呢筆數你同我一齊分擔，好正常啊。Jaden， 我要提醒你，我哋今次嘅討論係住宅物業嘅處理方法，同物業無關嘅金錢糾紛並唔計算在內。好啊，我就齋講層樓，你要我賣俾你都得。而家層樓升咗值，我要用市場價賣出去。如果唔係，我唔會賣俾你嘅。唔得，我唔會賣層樓㗎。Jaden， 我要提醒你，喺市場上係冇買家買一半嘅業權。如果你同 Holly 達成唔到和解嘅話，咁唯有交俾法庭去處理，到時得不償失。層樓有價有市，我唔信賣唔出。總之你要買就要俾市場價，仲有婚禮一半開支。層樓而家你仲住緊嘅，你再咁拖落去，你下個月就要交租俾我啦。如果唔係，我搬埋入去啊！Ashley， 未放工啊？未啊。顧問費，想同你傾藍晶晶單 case。OK， 單 case 今日提咗堂㗎咯喎，有咩問題啊？我當事人唔准保釋，我係搞保釋覆核。普通襲擊加非法入屋，仲要係輕傷，一般案情唔嚴重嘅 case 都可以保釋㗎喎。我都咁以為，但個官以我當事人同香港聯繫不足，唔准保釋。邊個官？何官？我已經開價3萬。3萬同1萬嘅分別係唔大嘅。開會嗰陣 Hanson 話9萬，我哋拗咗好耐，加埋人事擔保啦。單 case 係霍官介紹㗎嘛，佢哋真係朋友啦。你揾霍官做擔保冇問題㗎啦。
我唔想咁小事都要靠爹哋啊！而家唔係要靠你爹哋，係咁啱你個 lead client 需要朋友幫手，而個朋友係法官，你明唔明？唔係我嗰部嚟嘅，唔通 Jaden？Holly 啊，部電腦咧係咪 Jaden 㗎？使唔使俾翻佢啊？哦，呢部電腦我㗎，佢嗰個咧我 pack 咗箱入邊㗎啦。哦。不過咧呢部咖啡機咧就係佢嘅。哇！呢個咖啡狂魔，咖啡機都買埋，佢會沖嚟飲咩？哦，唔係佢，係我。我之前咧上咗個 course 去跟啲咖啡師去調咖啡，我諗住結咗婚之後每一朝早可以沖咖啡俾佢飲啊嘛。跟住佢跟手就買咗個咖啡機。咁你都可以留翻部機，我嚟沖俾自己飲㗎。我都唔飲咖啡嘅。盞燈又係佢㗎？哦，我哋都好中意同一款燈，不過咧我係中意黃色多啲。咁呢盞黑色嘅，諗住俾翻佢，我自己買個盞咯。使乜買啊？換咪得咯，呢個牌子啊，21日之內包換㗎，我幫你車去換啦。哦，唔使啦，我覺得咧要你送嘢翻去俾佢已經好麻煩㗎啦。唔麻煩啦，嚟，等我嚟啊。哦，唔該。係喎，層樓點啊？哦 ，Jaden 話要我俾市價至肯賣喎，仲要我俾一半嘅婚禮開支，我都唔知點算好。咁都得啊？原來兩個人分咗手就會變成咁㗎啦。可能佢等錢使，要醫對眼咧。點解啊？佢隻眼有事咩？你冇睇到咩？佢隻眼啊冇光啊。吓？冇眼光。好爛啊！你個 get。嗱，你又喺晒度啦。喂，唔該晒喎。喂，有冇攞翻我部 PSV 啊？好耐冇打機，手痕啊！搬嘢啦 ，PS3。喂 ，PSV 喺邊啊？喂，你唔使問阿 Holly 而家點嘅咩？你咁耐冇見我，又唔見你問下我點？樣衰咯。喂，不如你大方啲，將個業權賣埋俾佢啦。人哋女仔之家，俾你搞到結唔到婚已經好慘㗎啦。你使乜算到咁盡啫？再見都唔係朋友啦，我使乜同你咁客氣啫？唉，你唔明㗎啦。之前我問阿清借錢投資，而家分咗手，反埋面。佢屋企人啊上門追數啊，仲有啊，我買樓嘅首期，仲有啲酒席嗰啲錢，我全部問屋企人借㗎。我而家周身債啊 ，Holly 係咪有責任幫我分擔下？你真係變態！喂，唔係喎，我老豆老母送俾 Holly 嘅龍鳳鈪同埋鑽石頸鏈，有冇攞到？喺度咯，係 Holly 咁好人先俾你㗎咋，俾我死都唔俾翻你啊！哇！枉我當你好兄弟，你下下幫住 Holly 嘅，仲有啊嗰日飲醉酒啊，你下下督住我嚟鬧，我仲有少知覺㗎。我嫌嗰日鬧得你少啊！喂，仲有盞靚燈喎！喂，唔好搞啦，盞燈唔係你㗎，唔係我嘅咩？我唔要咯。唉，走啦，唔該晒，拜。買咗唔夠1個月，結完婚就賣啦。誒，趁個價好咪賣咯，費事租保險箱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得翻7萬幾蚊咁少，而家金價升咗好多喎。哦，因為啲飾金咧，我哋買翻嚟咧，就只係計佢嘅重量，唔會計啲手工錢㗎啦。我買總計係63,573蚊。買嘅時候你又唔計，你哋冇着數。因為啲首飾公司咧會將回收翻嚟嘅金一個包都計啊，好辛苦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係唉，是但啦，退啊！好，唔該。先生，呢個76,700蚊，你數數佢。得。時運高分都睇唔到。好啦，俾
啲掌聲歡迎大家先，歡迎晒大家。哇，好啦，咁其實咧學習大笑瑜伽咧姿勢並唔重要㗎，最重要就係學員同學員之間嘅雙眼神嘅交流啊嚇！嗱，將雙手放喺你嘅心口前邊，陣間我會邀請大家將你心口前面嘅呢個枷鎖慢慢咁樣盡情咁打開佢，然後隨住打開，將你嘅笑聲同埋開心放射出去，好似我咁樣，睇住啦！將你嘅哈哈笑坐喺你嘅雙手中間，陣間咧出波嘅時候咧，將你嘅笑聲傳開去，越大聲越好，一個傳一個咯喎，預備咯喎 ，V 宏宏 V 宏宏 V 宏宏，威波氣高，跟住落嚟咧，打開你嘅懷抱，準備送一份充滿住愛、充滿住快樂嘅擁抱送俾對方。嗱，呢個擁抱咧可以係2個人、3個人、4個人，甚至乎呢度全村人㗎噃。好啦，準備咯噃 ，Go！ 幫你遮風擋雨。法官閣下，除此以外，我當事人鄧志雄先生願意交出佢嘅旅遊證件，每日準時到警署報到，依時上法庭迎訊，以及願意交出10萬蚊作為保釋金額、10萬蚊人事擔保，並揾到高等法院退休法官霍冠東先生作為人事擔保。被告要喺今日5點前向法庭交10萬蚊保釋金，以及10萬蚊人事擔保金，有冇問題？法官閣下，冇問題。再多啲留意下法官嘅反應，搞慢啲，清晰啲。我諗住同老鄧沖下氣，咁啊大家一齊食飯啦。唔好意思啊，霍哥，我仲有另一單 case 要跟，食唔到飯。咁啊，麻煩下次贏咗官司補翻數。咁我去搞埋啲手續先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係。走先啦。咦 ，Ashley？Hello， 法官。有時間一齊啊？一齊啦。係咯，一齊啊。OK。老鄧，先前單 case Brittany 做得唔係好妥善，喺呢度我代表佢敬你一杯，講聲唔好意思。OK，Cheers。Uncle Tang，今次我做得唔夠好 ，sorry。係啊，件事都過咗去啦，忘記佢 ，just forget it。OK。之後場官司要打得好好睇睇啦。我一定會啦，你睇得我咁緊。鬼叫你係我女啊！喂，食嘢先啦，凍啦，嚟，come on。爹哋啊，其實今次咧 Ashley 都幫咗我好多㗎，佢俾咗好多意見我。我睇到，叫你唔好咁快啊嘛，講得睇住個官個反應啊嘛。哇！原來一單咁嘅 case 咁多人幫手㗎。梗係啦，你係 Uncle Tang 喎。好。我八卦下㗎啫。其實 Brittany 真係唔夠經驗㗎，你得閒多啲指點佢啊。喂，法官啊，你要對個女啊有啲 confidence 先得㗎。喺爹哋心目中咧，我永遠都係一個新丁嚟嘅，佢要求好高嘅。係 Ashley，你幾時加入 Marcus 嘅 Chambers 㗎？我諗 around 2008年度。阿 Marcus 教徒弟咧係好用心機㗎，所以咁咯，我就俾阿 Brittany 佢教。Ashley 以前都跟緊任大狀㗎。Lincoln Yam， 佢師傅就係我多年嘅老友 Eugene Mo。我有聽佢提過。唔係好多專業好似我哋咁有師徒制嘅，講起上嚟好似好古老或者不合時宜，但係法治精神就係咁，我哋咁樣一代又一代咁傳落去。我啱啱打官司嘅時候，如果我接到一啲 defense 嘅 case， 嗰時候我都會覺得自己幫緊啲壞人。但係嗰時候師傅同我講，一日未定罪，所有被告都係清白。
我出道嘅時候，我都問我個師傅一個問題，就係當我當事人個抗辯理由唔係理由，我係咪照樣打落去？佢講咗句説話，我記得一世，就係 You never know is good or bad till the judge determines it。其實呢個行業就係咁啦。作為一個 counsel， 你嘅責任就係第一睇清楚你嘅當事人個抗辯是否有法律基礎。如果佢係災難性嘅一個情況，你就俾中立正確嘅意見佢。如果佢唔接受，你冇辦法，唯有唔代表佢。但係如果你一接受佢，你就要拼命為佢打到底，之後成與敗就留翻俾個官去判決。啱，法官嚟，我哋食嘢先，一路食一路傾嚇。食啱乜？OK。喂，盞燈咧黃色冇貨啊！嗰間鋪頭話咧翻貨打俾我。我約你咧，唔係想追翻盞燈，係想問下你關於 Jaden 嘅事。我前嗰幾日咧喺金鋪撞到佢，佢個樣好似好等錢使咁，係咪發生咗啲咩事啊？佢係有啲數要清咯，不過詳情我唔方便講喎。原來真係咁。佢咁大個人，自己會諗辦法㗎啦，冇幫佢諗啫。咁我都唔係完全為咗佢嘅。咁如果層樓搞掂咗，劃清界線，我可以重新開始，都係為咗自己好㗎。咁你自己有咩打算啊？唔好永遠啊，就係幫人諗至得㗎。咁我自己都有啲股票喺手嘅，掹掹緊應該夠㗎。咁同埋我仲有唔夠1年就正式執業啦嘛。咁到時份糧慳慳地都夠供樓嘅。唉，都話 Jaden 啊，冇眼光㗎啦。喂呀，你呢個 get 真係唔好笑咯，唔好再講啦。嚇，個機一日講3次先快爛㗎。冇眼光、耶穌光、蔣志光、鄧浩光、劉浩光，仲有鄭豔光。邊個嚟㗎？賣菜㗎嘛，好出名㗎，不穿啱稱㗎，下次介紹你識啊。喂，醫生，過嚟坐啊。一同歸西，咩叫一同歸西啊？哦，一同歸西真係咁，我前都聽過，唔知咩意思。收翻！唔得，你哋話打咗出嚟唔准收翻噶嘛？呢鋪唔計，快啲第一個另外一隻啦。呢隻，一陣係 Quentin 送盞燈過嚟啊。係。哇！咁騎喺度打牌。Quentin 你哋啱啦，你識唔識打牌啊？最衰都唔識打，你哋頂佢啊！冇啦，你玩啦，我砌埋盞燈先。Thank you。OK。喂，住手快啲啊！到你啊。買住。住32隻小相公 ，yes， 小相公。咁即係點啊？個水龍頭咧搞掂㗎啦，唔會再漏水㗎啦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唔好客氣啦，一個女仔住啊，換個燈膽都唔方便啊。你有啲咩要幫手咧，叫我得㗎啦。好啊。喂 ，Jaden 搬走咗咧，你間房點啊？我諗住我嚟做書房啩。喂，住生，不如你搬埋過嚟住啦，你哋2個女仔咪可以互相照應咯。好喎，不過我簽咗1年租約喎。咁咪即係半年生約，半年死約咯。呢頭啊，嗰啲租盤升得咁勁，你同個業主傾下啦，可能佢肯咧。咁我試下。好啊，其實而家都唔係好晏啫嘛，不如我哋去食糖水啊。好啊。等我換件衫先。頭先真係食得好飽啊，而家就要散下步、燒下脂先得。
漸淡忘所有錯或對，在我的面前傾是誰？進進退退你我到達這裏，為何從沒有過疑慮？跌跌碰碰你我告別散去，為何從沒試過爭取？如未變心，從沒原因，至少也觸碰過味蕾。情薄情深，在生命發生，還是人生般英雄去，一呼一吸有些。